梗係想啦，係嘛？不過得唔得咧，真係唔知啦。咁其實喺你做選擇過程中都好重要嘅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見到嘅廣告啦。咩提子啊，或者呢排都成日都講啲嘢㗎啦。咁啊呢篇咧就係講緊唔係最 update 嘅，不過就係一啲警務處資料啦。最多尚未講啊嘅騙案嚟自邊一度咧？網上投資騙案最多就係呢啲啊。跟住落去咧就係情騙啦。不過情騙好多時都係最終變成財騙啦，係嘛？都有個關聯性啦。近期大家有冇印象最新嘅騙案係啲咩騙案嚟㗎？應該日都見到新聞㗎係嘛？最新嘅有冇印象？俾人呃幾多啊？800蚊個餐小事啦，800蚊。阿林作自己認咗係嘛？話佢嚟嗰個。仲有冇啲大啲㗎？800蚊算係好少嘅教訓㗎啦，即係60幾萬。千幾萬啊！咁少千萬計啊！但係60零萬都唔係一個大數目。今日300萬啊！今日300萬係嘛？70歲買比特幣，佢嗰個找換店嗰度。哦，嗰個又係幾百萬。300萬。8萬、60萬、300萬，仲有冇多啲啊？好似拍賣咁樣係嘛？仲有冇多啲一啲騙案1000萬嘅3000萬。呢單有冇留意啊？3000萬啊，3000萬啊！仲係一個52歲嘅女事主，諗住自己網上放租，又唔知乜租咗又發生咗情緣嘅，咁跟住最終就俾人呃3000萬，係咪？發覺好多呢個問題喎，全部啲報道啊，即係有一個疑似地產經紀無啦啦就幫佢做投資，跟住又輸咗幾千萬，同埋好多時呢啲輸法咧唔係一次過輸嘅，延續性落去㗎係嘛？即係你發覺好奇怪，即係我哋一啲冇俾人咁樣呃過嘅人咧，覺得哇咁蠢嘅。但係當你睇到新聞咧，發覺成日都有人俾人呃嘅，開始懷疑係咪其實一般人都係蠢嘅咧，係嘛？即係呢一個問題啊。其實好多時就係我哋唔知啊，咩原因咧？就係有機會係一啲思想上嘅嘢，所以跟住介紹大家認識一個思維嘅方式。而呢一個咧又係攞晒諾貝爾獎、經濟學獎㗎啦。咁原來我哋平時咧一啲思考上係有兩個系統嘅，第一系統、第二系統。咩叫第一系統咧？就係平時用嘅嘢啦。譬如大家今日星期六啦，我當你朝頭早唔使返工啦，平時有出街食早餐嘅習慣啦。一般你會去咩地方食早餐啊？去開邊間就邊間啦，係嘛？咁去到之後睇咗個餐牌睇下之後，係是但啦，係咪？跟住嗌翻平時個 A 餐，係咪咁樣做啊嘛？又或者翻工嘅時間啦，嗰朝幾點鐘起身做啲咩動作先？跟住就再落去就搭咩車咩交通係嘛？全部都發覺到咧，你唔思考就做㗎啦。呢個我哋叫做系統一，呢個就係系統一啦，習慣嚟嘅。但係當你去做一啲比較唔係成日做嘅決定咧，你就要動用你嘅系統二啦。例如理財決策，買樓買唔買啊？買股買唔買啊？係咪？喂，普通人要買啊。當你要諗呢啲唔係成日做嘅理財決策咧，就會動用第二系統咯喎，開始好仔細地諗每一個問題啦，跟住考慮各樣嘅因素啦。譬如我哋講平時咁計啦，有啲我唔知在座有冇啲朋友都有啲掙扎過啊。我做一個保險嘅儲蓄，跟住咧有啲人就諗啦，做呢個儲蓄個回報夠唔夠高㗎？係咪諗呢個問題咯？喂，我筆錢可唔可以唔鎖咁耐啊？係咪諗呢樣嘢啦？喂，其實係咪真係做到㗎？咁啊好多問題啦，開始諗到啲問題之後啦，冇答案㗎嘛。咁結果點啊？呢個系統二嚟㗎咯喎，諗完一輪，算啦，唔諗啦，係咪？跟住就唔諗咯喎，跟住擺低晒啲嘢啦，咁啊由佢啦。嗱，呢個你做保險你都還可以俾你再有時間諗清楚，但係好多時啲人咧做買樓、做買股票咧就唔係咁樣諗啊，即係反而諗唔掂嘅或者唔去諗嘅就行系統一啦。是但啦，你點做我點做，喂，你話升我就買啦，係咪就咁樣做喎？但係嗰個決定做完咧就好容易出事啦。嗱，呢兩個就唔同嘅概念啊，咁係嚟自